恭喜你喎！話俾大家聽，壽司郎除咗壽司同埋甜品之外，而家仲有聯乘嘢嘅喎。所以今日同大家抽嘢之餘，睇下中唔中嗰隻豉油碟。要唔要試下呢嚿嘢啊？喂，試下咯。你最想抽到啲咩啊？我冇所謂啊，日向咯，我中意個聲優。咁你太燙啦，你抽唔抽到㗎？我唔知㗎，試下咯。我琴日就抽到呢個影山，好開心。試下，可能日向咧。講下可能真係日向喎。我知有美國。我知琴村嗰隊。我哋不如再嗌多個薯條，再抽多槍，可唔可以抽到日向啊嘛？理智賭博。屌你！認真理智賭博。屌你！你呢啲咁飛嘅人係唔會抽中。我就知道今日食咗第2包薯條咯，我會唔會食第3包薯條啊？第4包咧，就睇今次啦。你自己搞掂佢，我話俾你聽。喂，有冇搞錯？幫我收啊喂！你真係好撚核啊！你走開啦你！話俾你聽，沉迷賭博係有薯條食嘅。我唔想再食第3包薯條。你不如去 M 記算啦。又係薯條啊！希望唔好再抽到第3張。佢而家咧開始戰鬥緊，重複嘅角色，有啲壓力啦佢。唔出同樣都算贏啦。恭喜你喎！有冇？阿及川可唔可以收翻你啲 CP 啊？大家見唔係喎？呢個咩嚟嘅？喂，第4張，喂！戒仔你呃我？呢個係我細佬抽嘅，呢個係我細佬抽。原來係你，原來收喺咁嘅嘢，你搞到我3張都係呢啲。我啱啱咧又送多咗張俾佢，因為咧係細佬抽到嘅，恭喜晒你4張複數，太好啦！人哋複數要收你佢好慘啊，4個都係同樣嘅角色啊，3個啫，幫下佢啦。好啊，任你心事。好慘，瘋狂喺度食薯條。係，我哋而家係食薯條。M 記杯。啱抽襟章，我哋嘅玩法就係一人抽1個，抽到最熱嗰個為之贏啦。之後咧最差嗰個黑仔嗰個咧，下餐包底食飯飲嘢。CP， 我哋又幸福啊！我哋又幸福啊！話俾你聽啊，邊個叫歐洲人啊？邊個非洲人啊？唔得，吸咗你啲邪運，但係好彩都抽到1對，太好。